從心理學去了解無常 ？OK， 點解從心理學了解無常？咁大家應該都知道咩叫無常㗎啦。無常嘅意思即係冇恆常咁解咯。OK， 即係唔係恆常啦。咁但係問題係在點解我哋人咧？首先第一個問題先，前言就係呢隻歌有冇人聽過啊？知否世事常變，變幻原是永恆。事實呢個世界係不停咁變。其實我哋今日講嘅無常嘅背後，都係想講一樣嘢，就係呢個世界事實係會不停咁變嘅。呢個係佛陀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好重要嘅概念，即係嘅理論，去話俾大家聽，佢發現嘅一個世間嘅真相。但係問題係在我哋人，既然係成日都會變，但係點解我哋會有呢個叫做恆常嘅概念咧 ？OK， 點解會有恆常概念咧？不如我又講下少少心理學嘅嘢俾你知啦。人幾時開始有恆常嘅概念啊？大家知唔知啊？嗱，如果根據咧一個叫做呢個係法國嘅心理學家，係研究小朋友嘅，佢叫 Jean Piaget。咁佢發現咗咧，小朋友成個成長嘅階段分咗4個階段，先淨係講第一個階段啫，就叫做感覺動作期 （sensory motor stage）。OK， 就叫做0歲至2歲。咁但係呢個階段究竟係點嘅咧？唔講俾你聽啦，太複雜。但淨係想講一樣嘢俾你聽。你知唔知小朋友喺呢個階段最中意玩咩㗎？訛詐。知唔知咩叫訛詐啊？嚇，唔知啊？咪就係訛詐。訛詐。你明唔明啊？知咩嚟啊？係嘛？知唔知點解小朋友咁開心啊？因為原來咧喺佢哋嘅概念就係，當你一眯埋佢就佢真係以為你唔喺度㗎啦。跟住咧，當你揸嘅時候，跟住佢見翻你嘅時候，哎呀，你又喺度啦！啊，好開心啊，好開心！但係原來小朋友喺呢個階段咧係未有恆常概念，即係你唔好以為人一出世有恆常概念啊 ，BB 冇㗎，因為 BB 冇時間觀念，所以亦都冇恆常嘅概念。但係當我哋慢慢大下嘅時候，因為時間啦，亦都因為人生嘅習慣啦，即係阿媽走咗之後，原來佢係會翻嚟嘅喎。但係其實你哋細個嗰陣時候有冇諗過一個問題，就係你阿媽走咗之後，你有冇諗過佢去咗邊㗎？我細個真係咁樣試，即係我真係好細個已經會咁樣去諗一樣嘢嘅，就係我媽走咗嘅時候，我真係會喺度諗其實佢而家喺邊嘅咧？佢係咪匿埋咗喺後台喺度休息嘅咧？到嗰個即係嗰個 script 啱佢嘅時候咧，咁佢又會出現翻嘅咧？定其實佢唔喺度嘅時候，佢唔存在嘅咧？你知唔知我幾時開始識諗呢啲嘢？5歲。即係我已經會諗緊一個問題嘅，人係咪真係會？即係如果佢唔喺度嘅時候，其實佢存唔存在嘅咧？係。但係你哋會覺得一樣嘢，黐線啲白痴嘅，你而家諗埋呢個咩？佢梗係存在啦。嗱，你呢個思想咧已經係一個咩思想嚟㗎？恆常觀念嚟㗎呢個，聽唔聽明我講咩啊？所以咩叫恆常就係咁解啦。咁但係問題係在點解人咁執着恆常，成日都要想啲嘢唔好變、唔好改變，一聽到改變就會點啊？覺得好痛苦、好唔開心係嘛？點解會係咁咧？歸根究底，因為源自於2個原因。第一個原因係因為舒適圈嘅問題。大家有冇聽過咩叫舒適圈啊？英文叫做 comfort zone。因為所有嘢唔變嘅時候就會點啊？好舒服咯，因為我知道會點樣發生啦。但係原來仲有第二個問題。第二個問題係咩咧？就係即係點解我哋咁執着恆常呢樣嘢？就係因為原來人咧有一種叫做負面傾向嘅思維，即係人諗嘢咧係負面嘅。所以結果係乜嘢咧？就帶嚟咗一個好奇妙嘅邏輯，就係無常好多時都會覺得係帶嚟失去嘅。啱啱先？無常嘅發生係咪好多時都會俾我感覺係一種失去？失去係咪會帶嚟一種哀傷嘅感覺啊？所以無常就係乜嘢啊？哀傷咯。其實成個邏輯就係咁樣嚟嘅啫嘛，係就係因為源自於人咧係好容易傾向一種叫做負面嘅諗法。好啦，問題嚟啦，人點解要傾向咁認為無常就係哀傷咧？嗱，頭先咧國賢學長已經同大家講，其實無常係唔一定係差嘅嘢嚟嘅喎，但係我哋人就係傾向就係要咁樣去諗嘅。但係事實無常咧，其實可能都有正面嘅一面，甚至無常本身根本就係一個自然嚟嘅啫嘛。但係點解我哋人就係要傾向有一種哀傷嘅諗法咧？咁喺呢度咧就要介紹下心理學啦。原來經過心理學嘅研究指出，人點解傾向咧，即係成日都記住啲負面嘢咧？3個原因。第一個原因叫做演化心理學，即係進化心理學裏面講啦。
人傾向咧諗埋啲衰嘢咧，記住啲衰嘢咧，其實係為咗咩㗎？生存，因為唔想再舐嘢，聽唔聽得明啊？因為我記住，即係譬如試嗰個例啊，假設揾你嚟做個例子，你傷害得我好深，咁我就永遠都記住你點樣傷害得我好深，然之後點啊？下次我再揾嘅時候就唔再揾你呢一種嘅人，避咗佢啦，係咪啊？呢一類人啦。但係我話俾你聽，通常你都係揾翻同一款人㗎啦，到最尾就係有一樣叫做反芻思維。大家知咩叫反芻啊？即係牛啊，反芻 ，OK， 食咗啲草之後，跟住點啊？嘔翻出嚟，跟住再食，嘔翻出嚟再食咁樣樣嘛。佢話原來人咧都有呢個現象㗎喎，但係喺個思維上邊，原來攞嚟做咩嘅咧？就係我點解要記住啲唔好嘅嘢咧？就係點解咁唔好咧？我真係好想了解嗰個原因，點解當日我咁差嘅咧？係點解我嗰日會受到傷害咧？究竟我做過啲乜嘢而令到我就受到傷害咧？我嗰陣時做過啲咩唔好嘅嘢，或者甚至乎做過啲有做過啲乜嘢而受到傷害咧？所以其實原來咧，你有負面思維咧，其實用另一個角度講，其實你好積極嘅喎，就係因為你想乜嘢？解決問題。呢樣嘢有另一種嘅講法。咁當然仲有啦，最後啦一個原因就係人點解會記住啲唔好嘅嘢咧？佢叫蔡加尼克效應。嗱，咩叫蔡加尼克效應咧？簡單嚟講就叫未完的事，英文叫 unfinished business， 即係咩意思咧？原來根據蔡加尼克效應講咧，當一個人開始咗一樣嘢，佢未做完嗰樣嘢咧，你知唔知你會好記住佢㗎？即係譬如試嗰個例，你去織冷衫，織到一半停咗。你係咪成日都會記住嗰個織冷衫嗰件事啊？因為你仲未乜嘢啊？未完咯。但係你有冇發覺好多悲劇發生嘅事情咧，都係屬於未完的事嚟㗎？OK， 聽唔聽得明啊？即係譬如你同你個旺財應承咗你應承咗旺財，我會帶你去邊度 ？OK， 但係點知佢走咗喎？係咪未完成一件事？咁你咪會記住呢件事咯。OK， 所以點解我哋會有負面嘅諗法？原來同蔡加尼克效應亦都有個關係所以呢個咧其實係解釋咗人咧點解傾向咧都係會記住一啲負面性嘅嘢睇無常都會睇成係一種負面。OK， 咁既然人係傾向視無常為哀傷嘅層面，咁究竟哀傷又係點嘅一回事咧？所以今日咧想探討下哀傷呢個問題嘅。透過無常去探討哀傷，咁要探討哀傷嘅話，就一定要介紹呢個人啦。呢個人叫 Elizabeth Kubler-Ross，OK， 就係一個瑞士美國精神科醫生嚟嘅。咁佢咧有一個好出色嘅理論關於哀傷，OK。咁但係佢喺呢個哀傷之前咧，講開佢哋嘅呢個哀傷嘅理論之前咧，我點都要講下佢有一番説話，我覺得係好正嘅嗰句説話。嗰句説話係咩咧？就係事實，你係永遠咧都會悲傷嘅，人永遠都係悲傷嘅。你永遠係走出唔到摯愛嘅離開嘅，即係話，如果當你真係有摯愛嘅離開，不論係純粹係分手又好，或者佢真係突然之間離開咗呢個世界都好，你係唔會走出呢一個嘅哀痛或者傷痛嘅，嚴格嚟講。但係如果你係正視佢嘅話，你係可以學懂點樣去同佢共存。當你能夠同佢共存嘅時候，慢慢你就會療癒，而圍繞住因為你所失去呢一個嘅失去，去重新建立自己之後，你會變得更加完整。但係你已經唔再係以前嗰個你，即係話哀傷其實可以幫你咩㗎？OK， 幫你改變，甚至乎幫你成長。我真係話俾你聽，我係好深刻體驗呢個感覺。如果你有真正經歷過哀傷，而你係正視佢嘅話，你就會發現原來你係可以有好大嘅改變。OK， 好啦，咁但係當然啦，呢位精神科嘅教授，呢個大師級嘅人咧，佢講嘅哀傷係點樣一回事咧？佢原來每一個人經歷哀傷嘅時候咧，都會有5部曲嘅噃。OK， 嗰5部曲包括咗係咩咧？首先叫否定啦 ，denial， 跟住叫做嬲怒 anger， 跟住咧就叫做交易 bargaining， 跟住之後就抑鬱 depression， 最後嗰個階段咧就叫做接納 acceptance。嗱，通常嚟講咧，接納就一定係最後嘅階段嚟㗎啦。頭4個階段咧係可以混亂咁，即係走嚟走去嘅，即係你可以先嬲怒後否定，跟住交易係跟住抑鬱，或者你先抑鬱後嬲怒再交易後否定，明
明唔明我講咩啊？唔係有次序嘅，但係總之你就會經歷呢4個。但係之後咧，最後咧你就會去到呢個叫接納。但係既然咧，我哋即係都知道無常係會帶嚟分離啊、失去同埋改變嘅一種嘅哀傷啦。咁我哋可以點樣面對咧？嗱，呢啲就係要講下一啲嘅策略啦。第一個策略對治失去嘅心理策略係乜嘢咧？第一樣嘢就係我哋要實踐嘅就係一樣叫自我嘅慈悲 （self-compassion）。嘅做法好簡單嘅啫。我真係想問一個問題：你哀傷嘅時候，你會唔會有悲傷嘅感覺啊？好正常啦，啱啱先？但係有冇發覺咧？有啲人咧，當你喺度悲傷緊、喺哀傷緊嘅時候，其實同一時間你係會鬧自己喎。鬧自己咩啊？點解自己仲未放得低啊？啊？點解自己咁脆弱啊？點解自己仲要咁多情緒啊？明唔明我講咩 ？OK， 好中意鬧自己呢一樣嘢嘅喎。但係你試想像一下，如果你嘅朋友佢哀傷緊嘅時候，你點樣同佢講嘢啊？唔好咁哀傷啦，唔好咁哀傷啦，係嘛？唔好喊啦，你係嘛？我明嘅，真係辛苦啊！喊埋呢鋪好啦，你係咪會咁樣講啊？但問題係在，但係你對自己又會點啊？你個死嘢啊，做咩又喺度喊啊？所以我哋所講咧，其實人好得意嘅。人對自己係好 mean 嘅，你有冇發覺？但係你對其他人咧就好寬容嘅喎。啊，除咗你對另外隔離嗰個啊 ，OK 嚇。通常你都係對啲朋友啊好好嘅喎，即係你話算啦，唔緊要啦，明嘅，你要我出嚟陪你飲嘢嘅，得冇問題，今日不醉無歸陪你。OK， 其實自己借啲飲埋順便。但係其實個 point 就係。你對朋友可以咁樣去安慰佢，但係點解你唔可以安慰自己咧？所以對治失去嘅心理策略第一樣嘢，記住對自己好啲，就係容許自己有情緒，唔需要去抑壓嘅，呢個好緊要嘅，聽得明？第二個方法係幾好嘅方法嚟嘅，叫持續嘅連結。嗱，因為咧。好多時咧，傳統觀念咧，好多時都會同你哋講咧，就係話我哋做人咧就要學識放下，要向前看 ，OK 係嘛？啊！但係現代心理學即係講好易啊嘛，係嘛？講好易啊！你叫我放低向前看，即係嗰啲你知唔知幾困難啊？阿旺財跟咗我20年 ，OK？ 阿小強跟咗我20年，白頭人送黑頭人，你而家幾慘啊？你明唔明啊？但係現代心理學就會講咩咧？就會鼓勵你一樣嘢，就係重新連結。嗱，點樣重新連結咧？就係如果你真係失去咗一個人嘅話，你可以透過繼續寫日記俾佢啦，啊，又或者保留一件佢嘅物品啦，喺特定嘅節日去紀念佢啦，又或者實踐佢一啲生前嘅願望啦 ，OK？ 嚇，明唔明啊？嚇，將佢喺現實中嘅存在咧，轉化為你內心精神嘅陪伴，即係幻想佢同你喺埋一齊，其實佢同你從來未走過嘅。啊，其實呢個方法幾好嘅，坦白講嚇，幾好嘅呢個方法。但係我可以話咧，其實呢個方法咧係治標，但唔係治本嘅，但係都好過冇用嘅。即係對於去面對喪失嘅時候或者失去嘅時候咧，呢個都係一個幾好嘅方法嚟。至於第三個方法啦。我哋所講叫做認知重塑 （cognitive reframing）。嗱，點樣為之叫做 cognitive reframing 咧？佢做法就係改變我哋對失去嘅一啲敘事方式。嗱，例如係咩咧？通常啲人都係咁噶啦。對於面對呢啲無常帶嚟嘅失去嘅時候，嗰種嘅哀痛就會話咩啊？哎呀，我冇咗佢，我人生毀滅啦，我人生冇啦。OK， 我一無所有啦。係咪好多人都會咁樣諗啊？你可唔可以用呢個咁嘅想法咧？就係，哎呀，我失去咗佢。事實我真係好痛苦，但係亦都證明咗一樣嘢，我咁痛苦就係因為我就證明咗我哋曾經幾咁深刻嘅連結。我都好感激曾經有過呢一段美好嘅光陰 ，OK 嘅意思即係話咧，從一種叫失去嘅匱乏咧，轉移到一種曾經擁有嘅豐富，即係唔知啊呢種方法嚇？但係而家冇咗啊嘛，唔好諗而家冇咗，我哋諗翻之前有嘅，曾經擁有嘅 ，OK， 即係簡單講啦，即係譬如好似今日咁樣 ，OK， 我哋諗翻當年我哋嘅環境幾咁黃金幾好啊，係嘛？而家冇啊，但係之前有啊，就總之用呢個方法啦，係咪唔得啊？梗係唔得啦！
所以咧，我想講咧，其實心理學咧係一個好好嘅方向咧，係攞嚟治標，其實就唔係治本嘅。其實呢啲全部都係治標嘅啫。所以點解我要喺呢度啊？我成日都講，我作為一個臨床心理學家，其實我睇到心理學係有佢好嘅地方，但係亦都有佢嘅限制，就係佢唔能夠究竟，只有佛法先至可以究竟。咁點樣究竟法咧？一陣間再講。講到另一個好嘅方法，呢個方法叫咩咧？叫儀式感。嗱，真係事實，我以前咧係真係好中意做呢個方法嘅，即係叫啲學生啊，或者喺我嘅培訓裏邊係叫佢哋做嘅，就係咩咧？心理學發現咧，儀式咧係能夠有效幫助大腦處理過渡期嘅喎。當然唔係一定係一啲宗教儀式，可以係一啲個人嘅小儀式，例如寫一封信去俾你失去咗嗰個人啦，OK？然後將佢點啊？燒咗佢，真係當燒咗俾佢啊！又或者咧，去一個咧對你哋有意義嘅地方，然後講一聲再見。但係其實咧呢個咧喺心理學裏邊咧係咁講嘅，即係俾大腦咧一個明確嘅信號，就係你哋真係叫完結嘅一個信號嚟嘅，即係都係好嘅方法嚟嘅。OK， 但係好坦白講，心理學其實係有佢嘅作用，都係嗰句，但未必係治到本。但係對治失去嘅心理策略，終極方法係咩咧？嗱，呢個真係方法啦，呢個好想幫食藥。係啊，係食藥啦，食咩藥咧？就係有冇諗過將呢個哀傷化為道用啊？嗱，咩叫做化為道用啊？將呢一個嘅失去嘅哀傷變成咗你修行道路上嘅成就。呢個先至係終極嘅方法，最切衷解脫苦嘅方法。點解咧？我成日問一個好簡單嘅問題，即係譬如頭先講緊嗰啲咁嘅策略又好，甚至乎有好多其他人會話俾你聽，喂，唔好咁執着啦，唔好咁執着啦，你做乜事咁掛住一個人啊？你唔放手啊，咁唔好唔啱。OK， 但我成日問一個問題，其實掛住一個人有冇錯先？放唔低一段關係有冇錯先？係咯，邊個話有㗎？我都唔明。問題係你願唔願意將呢一份無常所帶嚟嘅哀傷、掛念、執着，轉化為修行？咩叫修行啊？就話立心，我真係要解脫苦呢一個嘅資糧咧，你願唔願意咁做咧？慢慢學啊！嗱，你願意嘅話咧，咁你就掂啦，OK？你一定有成就嚇。你慢慢學，你即係都完啦。咁就一定有成就㗎啦，因為其實就算所有哀傷又好，所有無常嘅發生，好似老師話，而一切嘅發生都係讓你看見。咁你睇唔睇到咧？喺呢件無常裏邊，你睇唔睇到自己嘅嘢咧？但係如果你話喺我人生裏邊，我真係想真真正正去解脫嘅話，離苦得樂嘅話，將會轉為道用啊！將佢變成自己嘅一個修行嘅自己嘅方向啊嘛！所以我而家好中意講一句説話，我而家係好深刻明白一樣嘢，人生裏邊能夠揾到一個令你放唔低嘅人，而又讓你體驗到無常，呢個係你嘅福氣。聽唔聽得明我講咩？即係話你有個人你好掛住佢，而整到你要生要死咧，其實你真係有福啊！所以最後其實我都係想話俾大家聽，無常咧根本唔可怕嘅。無常嘅本質本身，正如好似阿國賢學長話事計，冇好冇壞。無常係幫助修行成就嘅良藥添啊！你有冇諗過呢個問題？所以無常根本就係自然嚟嘅。OK， 問題係你接唔接受呢個無常呢一個事實啫，同埋問題係你願唔願意從無常之中起一個修行解脫嘅心。咁所以今日要講嘅嘢就到呢度差唔多啦，祝大家都係嗰句菩提上進，修行成就。多謝。